早晨啊！而家又喺四會，準備行去揾早餐食啊！本地兄弟帶路啊，過去睇下有咩好食。有冇嚟到呢度食嘢啊？窩粉喎嚇，你咪叫窩粉啊嚇，哥哥。喺邊度？醬好。有咩食啊，老細？有咩食啊？呢度乜都有食啊！聽講好似你哋豬紅粥巴閉喎，出名豬紅粥啊！誒，豬紅粥啊！啊，2蚊嘅豬紅粥啊！喂，同我打包喂！俾大家睇下豬紅粥有冇料啊！哇，得唔得啊，老細？豬紅粥？豬紅粥 OK 喎，幾好啊！豬紅粥 OK 啊？得唔得啊，老細？未食，而家食，幾好喎！可以嘛？好新鮮，會開過嚟。大家有冇試過呢間豬紅粥啊？好滑啊！豬肉2蚊碗，性價比非常之高，超高。揾個豬雜炒米飯，係啊，食啲啦，蚊金豬嚟，啊，豬雜炒麵啊，豬雜炒米啊，好咗味啊！好，等陣刀啊，炒刀啊，等陣去隔離睇個咩啊？咩窩粉啊？有幫刀啊，粉啊！嚟多份腸粉啊！哇，幾靚個腸粉啊！試下啲腸粉先啊！好鬼滑！又嚟行去隔離啊！江菊窩粉啊！哎呀，啱啱起啊！啊，正啊呢個啊！江菊窩粉可以加咩啊？蛋肉啊？我啲腸粉嚟，呢個腸粉嚟咩？唔係窩粉，唔係咩啊？腸粉啊，即係而家呢個係腸粉嚟嘅，窩粉嚟嘅，窩粉加咩啊？排骨豬頭骨。係啊，哦，即係咁樣，呢個係豬頭骨，再啲豬頭骨，呢個排骨，哦。我諗，哦，呢個窩粉，哦，咁啊豬頭骨倒落去，或者排骨倒落去。啊，咁倒落好味啲啊嘛，淋啲汁上去咧。呢兩個都行過嚟。試下先啦，好滑，佢應該淋咗花生油落去啦，好香。啊，好啊，食完呢個早餐返東莞啊，東莞見啊，拜拜。